好介紹啦！哇，今日好靚，好似新年咁樣我哋。好 sharp 啊！係啦，咁啊，所以我哋要襯托嚇，我哋覺得白色好精神嗬。嗯。OK，咁今日想講咩咧？我哋而家忙住嘢，我哋發覺唔發覺咧？我哋而家好似咧，我哋基本上每日都要攞住電話係嘛？好似我咁唔止一個電話，因為好多係啦，好多信息啦，睇電視啦，睇電腦啦，係啦，睇電話啦。咁啊，可能做啲好精密嘅嘢啦，都會都需要用到眼嘅。呢樣嘢就已經係冇辦法㗎啦。避免。你諗以前我哋細個咧，我冇近視嘅嚇，咁所以咧，以前大部分人都冇近視嘅，所以咧一有人有近視咧，就會俾人笑做咩？四眼仔，成日妹，成日妹係嘛？而家咧，基本上一班裏邊都基本上個個都有近視。小朋友已經戴眼鏡啦。係啦，小朋友都戴眼鏡啦。咁就好似好普遍啦，係咪？所以對眼一定要保護得好好地，因為用到我哋啲咁嘅更年期嘅時候咧，都唔用到嘅時候咧，就非常之幸福嘅。嗱，我最近有個朋友啊，真實 case，佢突然間打俾我，喂，佢先生突然間咧青光眼，急性青光眼。嗱，青光眼大家都聽過，但原來急性青光眼好危險，即係等於個眼咧爆血管啊。咁佢嘅事緣我真係俾少少知道，就係佢事緣咧就係突然間隻眼咧好痛。跟住咧就變咗紅色，係啦，爆咗係啦，爆咗。咁啊，跟住有兩日咧，佢覺得舒緩咗，諗住就冇事，諗住可能係撞到啊，或者捽咗眼啦。咁後尾好彩佢太太都係話：喂，你不如睇下個普通科啦。咁呢個普通科醫生咧都幾好喎，即刻話俾佢聽。如果一般咧就可能話你感染咗啊，俾啲藥你食。個醫生即刻睇到佢咧就發覺佢話你有機會係青光眼。咁嗰陣時我呢個朋友就有少少覺得唔會啩。咁但係好彩後尾佢都即刻咧，佢即刻揾個專科睇，點知即刻睇完即時要做手術。佢話如果唔做手術咧，即盲啊！其實佢已經算好彩，所以其實我哋真係唔可以忽略咧去保護我哋隻眼睛。冇錯，係啦。所以喺艾多美裏邊咧，我好早期已經要揾佢咧，因為點解我係早期我啲仔仔中學嘅時候，我已經發覺我隻眼咧成紮嗰啲黑色嘢咧。好似豆豉咁樣飄下飄下，我隻眼喐咧，佢又跟住我喐㗎，成扎嘅走出嚟嘅，係我好攰嘅時候，隻眼冇乜神嘅時候就走出嚟。咁瞓得夠嘅時候就少啲。咁我就喺度揾啲產品咁啊可以護眼嘅咧，因為對眼冇得話再俾多對你啊，或者係會傷咗之後會好翻晒啊嗰啲，我知道係唔會嘅。咁我就揾咗艾多美一隻，呢個係韓國訂。係啦。咁呢一個係一個叫護眼寶，咁佢裏邊啲成分咧就要你。係啦，解釋下同埋講解下，因為點解我中意佢咧？食完之後咧，嗰啲黑色嘅一點點咧走咗出嚟嘅情況咧少咗啊！係一定係我望個電腦望得好耐啦，或者係嗰排瞓得唔好啦，佢先會走翻出嚟。咁平時我見翻佢已經係同我係啦冇咗嘅。咁一攰翻我就會食翻2粒咯。其實我係早1粒嘅啫，每日1粒就夠啦。一有出翻呢個情況，黑色一點點走出嚟，我就會食2粒。係啦，咁佢快啲舒緩呢個情況咧，係眼嘅壓力啊！我問過啲眼科醫生就係眼嘅壓力啊，令到你個倒影走咗去前面啊，遮住咗你睇嘅嘢咯，你個視線。咁變相你令到個血管收縮翻咧，唔好擴張得咁犀利咧，佢就會冇咗呢啲嘅陰影喺度咯。係啦，咁啊其實咧我就真係算好彩啦，我隻眼咧就不嬲睇嘢都其實都好 OK 嘅。咁但係只不過有時咧，佢真係有時會追劇。我記得我有一次咧，我突然間好驚啊！因為我冇試過，即係會有唔舒服。千祈唔好夜晚熄晒燈嚟睇電話，嗰啲藍光好傷眼嘅。係啦，咁我覺得嗰一次係點樣咧？有冇玩過 Candy Crush 啊？少玩嗰隻嘢。知嘅。嗰陣時咧係好啱起，好興啊！咁冇嘢做咧，就我第一次咁樣攞嚟玩咧，一路玩一路追，一路玩一路追咧，越追越玩。突然間有一次咧，想打開個電話嘅時候，我發覺點解我隻眼矇晒喎，好矇啊！前面一陣嘢，喂，我即刻收啦，我就即刻戒。我話唔得，因為我即係最中意就係自己隻眼啊嘛，係咪？啲人又話隻眼大啊，咁你真係唔想戴住眼鏡，咁所以咧就我就好注意啦。咁呢個係我第一樣嘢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其實我哋真係好多時候而家係冇辦法去避免呢一啲嘅我哋藍光啊，雖然有啲人話咧藍光未必會傷害我哋嘅眼嘅。嗱不過你點樣而家去用眼咧，都係比以前多咗，同埋咧始終香港嘅地方係比較狹窄啦，係咪？可能你一般屋企可能係幾百尺，佢哋嘅電視機啊，佢哋嘅電腦空間感好少啊。
特別有小朋友嘅咧，你真係要注意，因為以往我哋行出去就係可能大草地啊，或者一啲樹林啊，你會睇到。但係而家基本上行出去就可能隔離屋都係好近嘅距離，係啦。咁嗰陣時我帶我仔仔去睇眼咧，佢話因為而家嘅視力咧好短啊，你唔會睇好遠嘅嘢，所以你眼球冇辦法去運動啊，係咪？眼球都要運動啊。拉出去拉翻入嚟嗰種收縮嗰個弧度少咗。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其實眼都要運動嘛。咁你少運動話，你做好 focus 喺一個好短嘅距離，咁所以點樣我覺得都係傷㗎啦。咁所以呢個咧都係我咧會食嘅一個產品。雖然我隻眼咁好，就即係等於我話你，如果我揸個勞斯萊斯或者揸個靚車，我係咪都應該好好保養呢架車啊？唔係話有事先食嘅。係啦，唔係有事先食，所以你特別靚嘅嘢咧，我特別就要省鏡啊嘛，更加要靚，更加保護佢。咁不如講下佢裏邊啦。嗱，一般咧我諗好耐之前咧就話有用藍莓素係嘛？不過呢啲已經係咧好耐之前嘅，唔係話唔好。咁但係因為咧科技咧不斷咁進步啦，係嘛，揾到更加好嘅嘢啦。咁大家都知道咧，我哋後邊嘅黃斑啊，點解我哋會有啲可能黃斑病變啊，或者我哋可能會退化到白內障，都係因為我哋眼膜後邊咧有個叫黃斑部位。係。咁黃斑部位其實佢係需要啲咩構成咧？就係葉黃素同埋玉米黃素。而呢一啲嘅營養咧，其實身體冇辦法咧令到我哋自行製造㗎。我哋必須要咧吸收一啲叫做外來嘅食物，叫做胡蘿蔔素。係啦，咁我哋吸收胡蘿蔔素嚟身體裏邊咧係經過一個轉化嘅功能，去變成維他命 A 咧，令到我哋去使用嘅。咁所以佢裏邊咧，其中有2個成分就係玉米黃素同葉米黃素，而佢個比例都係黃金比例，咁所以配合得好啦。咁所以有時我哋都話啦，其實你知唔知我哋如果對眼好咧，我哋都可以食啲乜嘢咧護眼啊？普通食物嗱，我成日都強調，雖然我係好建議去食營養保健品，幾支係啦，唔係如果我哋食一啲嘅營養保健品之前，其實我哋都係希望喺天然嘅補充品裏邊咧吸收先。譬如我哋食啲羽衣甘藍啦，係啦，胡蘿蔔素嘅嘢咧，你通常見到啲黃色嘅嘢咧、橙色嘅嘢、顏色嘅嘢咧，基本上都會含多少少胡蘿蔔素。譬如係咩咧？南瓜啦，木瓜啦，係啦，或者係一啲你會見紅蘿蔔啦，係咪？咁呢啲咧有顏色啦，咁同埋譬如羽衣甘藍呢啲咧，佢含胡蘿蔔素咧都係有喺度嘅，好高，係啦，咁所以咧你都可以食嗰啲嘅。咁我哋食得幾多嘅？因為我哋食到幾多咧？因為我哋係日日都要用㗎嘛，咁但係你日日都冇辦法去吸收。嗱，我哋多又唔需要好多，但係我哋日日都要有。但係我日日都食唔食到胡蘿蔔素咧？嗱，我坦白講，我就真係唔好肯定啦。第一，我係唔好中意食紅蘿蔔嘅，OK， 同埋你分解唔到咧，啲皮膚就會見到黃冚冚啊，係啦。南瓜你唔會成日都食㗎嘛，係咪？冇錯。係啦，咁所以咧最好方便嘅地方咧就係幫佢做咗一個黃金比例，佢亦都幫咗我哋咧就變用令到我哋更加容易吸收。嗱，咁咧其實我哋咧有2款護眼產品嘅，有一個咧就係葉黃素，咁呢個葉黃素咧就淨係葉黃素嘅啫，玉米黃素，咁佢亦都有一個比例。咁嗰個咧係咩人用咧？你冇事嘅，你只係覺得有啲乾啫，有啲攰啫，攞嚟保健嘅。係啦，攞嚟保健你可以用嗰個。但係如果當你已經係覺得你唔舒服啦，你已經出現咗啦，你又唔想睇醫生住，或者醫生話嗱你觀察下先啦，可能咧係咁啊，可能你會係潛在嘅風險就係你可能係會有黃斑啦，或者係你會有一啲嘅即係慢慢你會老化，都可能會有白內障啦，係啦，或者睇冇咁清楚啦，近視又多啦，遠視又深啦，係咪？咁隻眼睛之你就好疲倦咧，咁你已經出現咗嘅情況咧，咁我就建議咧係要需要食呢一個啦。咁呢一個裏邊咧，除咗玉米黃素同葉黃素之外咧，佢仲加咗一個叫做咧蝦紅素，咪要小心啲講，因為我蝦同蟹都分唔到嘅，佢就係蝦紅素啦。咁但係咧，我想講喎，蝦紅素唔係蝦嚟嘅喎，其實佢係一種藻類嚟嘅，只不過咧佢哋就喺個海洋裏邊咧，呢種藻類咧就係食咗一啲海洋嘅生物，令到佢咧個身咧就嗰啲植物咧就變咗顏色，呢啲藻類變咗顏色。係。咁我哋提出佢出嚟嘅時候咧，佢就係好幫助到我哋咧眼部啊，係啦。嗱喺市面上咧真係唔多咧，通常嘅產品都可能係蝦紅素係玉米黃素、葉黃素，好少咧加埋咧呢個蝦紅素落去嘅。冇錯。咁蝦紅素咧，除咗佢係幫我哋都護眼之外咧，其實仲有一樣嘅功能啊，特別係有啲咧係叫做糖尿眼啊。因為咧糖尿病嘅人咧，佢就會啲血管啊，係啦會阻塞啦，
啲血管因為點解咧？糖分喺血管裏邊咧多，會令到血管容易老化。咁眼後邊其實好多血管噶嘛。當你係啦老化咗血管嘅時候，你冇得眼疾咯。有冇聽過糖尿上眼啊？有啊。係啦，咁亦都係咁樣啦。血管塞咗，蝦紅素就幫你放鬆血管。嗱，呢一個都係脂溶性嘅食品嚟嘅，OK，因為佢都係維他命 A 嘛。咁維他命 A 呢度先講過啦，我哋係脂溶性嘅食品，所以都係配合嘢嘅時候先食嘅。係啦，或者係飯後去食，咁呢個咧就係增加你個吸收，咁就可以咧一日一粒，係啦。如果你係話我隻眼真係好唔舒服嘅，一日兩粒，係啦，咁你可能兩餐去咁樣去食用咧，咁一段時間你覺得如果好咗啦，改善咗啦，咁你就可以咧每日就一日一粒。喂，不過咧我真係好多朋友用完呢一個咧，其實個效果好快。通常有時可能係就睇你嘅情況啦，因為每個人吸收率都唔一樣嚇。咁有啲人咧就係可能喂一食落去，好明顯就應該覺得眼清咗啦，冇咁朦啦，冇咁乾啦，有啲滋潤啦。OK， 你知道其實眼前面咧都係啲油脂膜嚟㗎，係嘛？我哋眨眼咧成日都可能掃啊，日日清理好多次㗎。我哋其實隻眼好多灰塵，咁所以咧佢就幫我哋清理。咁所以咧呢一個咧係我哋。其實我哋好耗損啊，真係每日都要。嗱呢一個咧，我哋對眼係啦。嗱不過呢個咧，我哋叫功能性嘅食品。係。咁就即係話咧，你係特別需要護眼嘅，或者你嘅工作係需要成個耗損你用你嘅眼睛嘅話咧，咁呢啲叫功能性嘅營養保健品。咁唔係我哋所謂嘅基礎嚇，基礎就可能 B 啊、益生菌啊、基本營養素。咁呢啲咧叫功能性。咁所以咧就係按照你每個人嘅需要。係啦，你有損傷又唔舒服嘅，咁你就可以去食用咯，好嗎？OK。